加油深水埗！哎呀！哎呦！哎呀！嚟，哇彈啊！射，搞掂。冇人搶，掂同一點。多謝。靚啊！射得，挑唔過。誒！哎呀！拉手定咩？拉，進攻犯規。上個禮拜好熱。上個禮拜夜晚嚟㗎。唔係，上個禮拜日頭好熱，足總杯嘛。成30度啊，好似話。紅寶查翻。追唔到。啊，都追埋啊！你可能嘅喎，我唔係我想睇佢睇下。波唔順咁好似。拉地亞，唔夠時間熱身。上晒去。冇啦，嘥，哎呀！爭半步。
啲第一點唔錯今日啊！係啊，第一點得，但係依然冇第二點。冇計啊！前面都係個叫佢散過去啦。哇！要中我咯喎！冇事。得，過到，出個波，出個靚啲。哎呀，角又過入球啊！又係。加油深水埗！有個球，好少喎。天朗嚟㗎，睇唔到邊個。斬嗰個係啊，好似我以為。哎呀！好波！喂，好似嗰日三星咁咧，打後邊入咗個球喎。係啊，係咪啊？係對三星嗰場。竟然領先啊！咁又唔係竟然嘅，都少少合理嘅，合理啊！唔好咁大期望啫，又唔想悲觀嘅，悲觀嘅意思。OK，好，唔該。快啲可以先。大哥，最好食嗰啲咩㗎？好嘢喎！好營養㗎大佬，高營養喎。有冇水啊？有。逼佢啦，逼佢出錯。中腳喎！佢完全咧冇搶第一點，有得你攞。係啊，所以咧咁成功第一點。
佢哋密咯，但係其實唔係好大力嘅啫。係啊，等你落嚟搶我先。佢哋一開頭5後衞咁樣，但係唔係好有效。攞先。有波啊！唔緊要啊，唔緊要 ，OK 啊，keep 住先。轉身，總計。多。我贏咗。係轉到。係係啊。係啊。哇！記得咗拍緊添。截到個波射啦，射啊！冇事啦，點晒？俾出嚟。倒發，哎呦！哇！塌咗就好似塌咗地。佢其實踏一踏仲好喎。係啊，彈咗地。即係彈地咧，唔係好知佢個方向。係啊，好似肥氣，唔係個波唔快，肥氣執到。佢唔好高啊！加油深水埗！我都係簡單啲，一諗點樣做就到。控唔到個波。係啊，一諗點樣做。不停向前走，啲空位出嚟就懟上去搏下咁樣，仲着數。對面冇中場嚟睇，佢靠得即係前面兩個，你睇落然之後就一嘢縮晒後邊，你睇後邊。佢唔攞控球，靠壓迫嚟搶個波。搏摟啦！但係佢啲咁嘅打法咧，你一唔集中，係啊，隨時就隨時係係一個人一個缺口就搞掂㗎。係好似頭先咁樣去啦，你一漏咗佢就已經係一喺嗰個度三個對住你掹落去，兩三個。其實佢都仲出到個波。嗱就係呢啲啦，攞呢啲一個對你。仆街！唔緊要去邊波啊！食住個位，食住位。好波！就係呢啲啦，少少論盡，頂得住啊！都危險。係啊，就係咯，佢唔攞呢啲控球啊嘛，就咁打個上去，就咁放落去前邊，咁你就追咯。呢度啊，前面應該有啲身形啊，又有啲少少速度。9號。哇！好近門，睇我哋角度。清啊！清啊！邊埋？邊埋？佢自己跣咗嘛？唔知啊。唔知又有啲咩話？佢一諗點樣用波咧，就慢咗啦，因為都壓迫都快。咁對面好簡單。係啊係啊，搶個走波去個位嗰度，佢就走落個位嗰度。即係肯搶個波。佢唔理你點逼，佢咁多人喺個位嗰度，佢一逼佢就總之走落個波就一定逼到㗎嘛。係。轉晒，幾順喎呢幾下，可以。哦，唔錯。轉唔到。好大腳，而家先轉。
唔係喎，啲鼓聲似我哋嘅喎。係我哋，但我唔知邊度打。邊個打緊咧？有深水埗。呢成。應該有個後備球員坐咗喺度打緊。嗰個邊個嚟睇唔到？輸埋你都睇唔到喎。動腳啊！動腳！波翻佢，波翻佢。有進咗下腳好似。波嚟咁樣，冇嚟咁樣咁叫，嚓一聲聽唔到啊！頭先個波波。射啦！哎呀！有角球，有個球，又有個有入球啊！又嚟一次。有深水埗。又有角球。咁暫睇佢哋身高又唔係有優勢，細粒啲嘅，係差唔多平手身高，細粒少少。再嚟，得啊！開鐵門係嘛？係短咗撲街啦！短咗撲街啦 Good try, good try。彈！向前啦，向前啦！快啲！打啲簡單啲啦。係啊，冇咁。佢嗰啲咁樣長傳一下斬出去，其實有啲威脅。即係唔好諗，加成！唔好諗組織嗰啲啊！係啊，你越諗越咩喎？出啦！唉，射依下射嘅，呢下射嘅。係啊，散咗人。加油深水埗！又嚟有角又入球。好似下開場啦，唔好開再開短啦。短，佢嗰下夾冇默契都唔知想點。人哋都到咗啦，埋咗嚟啦都。俾完佢又唔知點樣俾翻，知唔知俾邊個可以？左開啲好鐵門嘅，睇下都係想。所以咪塞晒個位咯，全部都。禁區頂呢個咯，點睇啊？我諗唔好咁複雜啦，算啦，鐵門算啦。哎，係啦，一陣間射唔到嗰啲，又俾人哋打反擊。食翻啲位，好波。哎呀！咦？但係我哋嘅鼓係咪紅色㗎？嗰時嗰個，可以後尾買嗰個係紅色㗎嘛？換咗皮㗎嘛，又買個新誒咧。係喎，係紅色嘅咩？好似唔係紅色嘅喎。突然間唔記得太耐冇見，唔記得咗。好波好波！呢個都幾快。佢靈活啊！冇事。漏咗。
佢食咗，佢有個身形喺度咧，食咗你個位，佢就好。佢都有啲腳法靈活嘅，一佢轉嗰下係啊，都轉個波就自己就去拉唔住。中，哎呀揼！攞唔食開場波，發現開幾球咧唔一球差過一球咯，開咁。少少線啊，不過佢自己都後邊呢個睇後邊呢個。單對單有，誒佢出係啦，哎呀，好。斬啦喂！放唔到，好喺個位失咗個波。offside 晒，余偉。唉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哎呀，睇通咗條路。攞唔到啊！接唔翻個波。得食咗位。好彩真係啲第一點咧，唔係話攞係差唔多都攞唔冇試到過啊！攞到咁滯。呢啲地咧多膠粒咧，即係你轉都好唔跣，自己轉向都寫得。哎呀！哎呀，揸腳啊，應該鏟埋落去。判斷嗰下錯咗啲，又喺個9號，諗住個位。哎呀，中籠㗎呢下都。救到啦！啊！休響喎，咩嚟㗎？啲波缽碰撞聲啊，啪一聲，嗰個膠面定係啪？我睇翻上一球又唔係喎，睇翻上一球第一球輸足總杯咧，上一足總杯輸嗰球咧，應該係田嗰場係啊頂後個龍門應該係冇頂後，其實係睇翻又唔關龍門事，但係佢有冇甩手定冇甩手，冇甩手佢擒唔到，佢因為頂咗後。哎呀！喂，有角球係咪？爭少少高度長。Good try！
你估站唔站得起啦？咩啊？站唔站得起啦？今次一球差過一球，一球差過好啲啩？呢球應該儲咗力。開個短嘅醫院波咯，俾人截咗。哇！哎呀！射得射位，哎呀唔到啊！有啊！諗耐咗，諗耐咗。哎呀！唔好聚喺嗰度啦，快啲傳個波出嚟。好嘢！哎呀追啊！逼埋！哎呀，第一腳彈高咗。越位啊！越咗越咗越咗。唔緊要啊，繼續繼續。出聲啊！佢望到你俾咗你啦，講三樣啫。我嗌咗第二下。係啊，第二下 OK 啊，係啊。望到你咁俾咗你，咁咪就係出聲。hold 住得啦 ，hold 住，準備右手 hold 住得啦，夠。向前向前，隔腳一隔。再嚟啊再嚟啊！哎呀！翻嚟啦！做一腳比要。係啊，慢咗，有時都係咁樣慢咗。一收窄都係好快。誒！如來神掌。佢一收窄嗰下咧，就比你想象中快。即係唔可以啦，等到人。喂，屌做乜撚啊！屌！出咗界定罰球啊？罰球啊！有牌添啊，仲要有冇牌？冇嘅冇嘅。我傻豬啊！我自己轉眼已經突然間做咩事？我想望喺前面個波去邊度咧？開個短嘅，俾人一嘢截咗。一諗點樣進攻咧，就已經係慢。壓落去，壓落去，壓落去。唔緊要，佢第二點都唔係好靚。靚啊！唉，睇搞掂。爆啊爆啊！到啊！掛住睇唔記得拍添，掛住睇唔記得。照逼啊！呢啲佢。係啊，遲早有嘅。呢啲波一落地又彈下彈下咧。十球逼到5球都已經有5球入邊。嗰啲波咧，呢啲地咧彈下彈下咁。好難預計佢個位。個波唔停啊！哇！甩咗個蓋啊，定咩嚟㗎？唔知喎，有啲嘢甩咗，甩咗個 pad 喎係嘛？可能 pad 嚟。唉，好
鬼密喎佢哋真係。係啊，佢哋係靠咁樣密集。可以散到點啊？冇預位啦，呢啲自己散打過去，都唔知邊度先死啦，鬼望。set 個炮台好似練波咁。幾靚啊！一下大腳就射入去。仲有成15分鐘喎。邊個啊塊嘢？係啊 pad 嚟㗎，甩咗 pad。邊個塊 pad 啊？我初頭以為咧嗰啲唔知咩一塊蓋嗰啲咁樣。係咯 pad 嚟㗎，唔知邊個塊 pad。睇唔到。佢自己唔知道，唔知係佢。嗰度冇喎，要出咗場。未吹啊！咁佢唔開可以埋牆嘅，你吹雞唔開埋牆。你小潘冇啊，預位啊，俾啊預位。自己嚟啦！哎呀！食死咗！你 try 啊！都啱啊，唔俾啊，俾預位啊！佢自己落到佢就落啦。哎呀，真係開唔到喎，嗰邊開唔到個波都幾累，即係幾受壓啊，令到後防。點解會咁樣做龍開唔到啲波？有啲係開唔到喎。咁揾個人幫佢開啦。雖然佢冇呢個咁奢侈揾個人落去幫佢開。都冇辦法，呢個要問教練。佢好似開咗4、5球，冇一球係開得到。唔係佢間唔中開到㗎，間唔中過半場㗎。都唔係喎，都係呢啲位嘅就可能。哎呀，大腳算啦！攞到靚！冇啊，絕慢嘅就拍咗落。我啊過到，仲有後邊嗰個。哎呀，都好啊，係可以散壓上嚟踢啊嘛。冇啊，啲波太大，好難去一下第一下控翻落嚟。冇辦法，呢啲場地，當你踢啲爛草地又有爛草地嘅問題。哎呀，多咗腳，一拖下都唔係㗎。呢啲波如果真係咧，可能草地咧，嗰個唔會咁樣飆咁快咧，唔會咁樣屌掂咁樣拖出去。呢個彈啊！呢個真係彈。咁冇草咁滯，平晒。我哋呢忽冇啊！呢波係咁碌都得呢波。好似呢個衰過蒲崗村喎，蒲崗村嗰個好啲。嗰度仲有啲草頭。係啊，嗰都叫好似新過呢個蒲崗村。一踢得耐嘅咁。到啊！哎呀，咁好。有鬼啊！
腳靚啊！出腳靚啊！嚟，好啊！到，哎呀！係咪其實都到啊？Mason 到，睇唔到真係。佢攝咗一下，攝咗位。都冇。因為有個角度。隔離個草地靚啲，不過隔離再窄啲㗎，即係再窄少少隔離嗰冇咁標準。呢個闊啲成個地係啊，佢但係咧啲膠太多啦，如果佢咧 extend 到出嚟，可能就好。呢下啦，真係一齊拉住掹住咁拉住。有啲驚世戰術，好放啊！驚世戰術睇下先。放嗰啲死球咁樣。係啊，就係驚世戰術就係咁樣。OK，轉個邊先，喺嗰邊再搏一個罰球。係都得。拉啊 delay 咗，哎呀！ ！OK 啊！哎呀，sorry 啊！追！冇一夾已經 foul 喎，就咁出界啫。加個球係試試呢啲位咧係有，即係佢只可以靠住佢食個身形食咗，跟住轉身就跑啦。好難攞，開難攞，出咗係。好難攞。哇！又去我嗰邊。快啲，轉！哇！哎呀！翻去啦，走識睇住9號啊，掹住9號啊！射！哇！其實係好大空位去撻皮嘅，可惜係
好好射啊！其實都佢又俾個9號又得，佢自己射。係啊，但係你咧，你俾佢不如自己射喺嗰個位，如果有重效。咁就係9號拉開咗中間嗰個中係啊，追啊追啊追！食咗位先。快啲俾啊！哦，哎呀，冇啦呢下。咁樣不如第二下，冇人提啊！第二下。喂，去啊！哎呀！呢度啊！上翻左，哎呀，突流。得住。走，翻後。定啲中間冇乜人啦而家。到，俾後。左手俾啦。出嚟！阿肥啊！哇！要捱到完場啊！呢段啊要。而家幾耐啊？不過5分鐘到啦，可能有啲補時，入咗2球。好似都搭7、搭8定搭9。係啊！但係我呢度 roll 我都44分而家，拍咗44分。你係開波開始喎？係啊！開波分零鐘可以補翻，都係分零鐘。越咗 ，offside。唔係，有時佢走喎，照咁走，但係俾喎就唔可以俾佢咯。佢係咁。佢衝咗入去啦已經。咁佢拉開。係啊！你俾喎真係要睇住。要有下，要有呢個諗法，都幾難。咁容易嘅咁。咁佢都要睇到個位空咗，咪想俾。照走入去。有嚟！前邊啊！哦。哇！佢真係身形大份。係啊！佢一嘢就佢一拍過嚟嗰下咧，你真係避唔過曬。
緊要，好窄好窄。應該咁樣實。喂，除非嗰啲扭下啫，不過正常都係咁踢翻出去嗰邊嘅。早咗半秒踢都冇事。哇靚啊！食咗啊！冇啊！喂有啊！都有。哎呀！喂一級就冇啦。冇越啦！啊越咗啊！都好似爭幾步，追唔到。緊要加個球。27。好似又涼涼地啦。一冇太陽就嚟了涼。哇！哦，好似冇乜點報，因為你過晒啊，好似。